好曬，要搽太陽油應該。其實喺巴士站行過嚟幾分鐘就到咯喎，又唔係好遠啫喎。咦，好靚喎！呢啲係咩花嚟㗎？哇！上一層近距離見到呢嚿，哇！啟德站一邊宋皇臺站，嗱，芝士嚟喎，但係好似有唔知啊。啟德主場館啦。個膝頭哥向住出邊，向住出邊。點解？幫你一齊。好重㗎原來。咁硬照啊，唔該你啊。又有跑步機。睇下。好啊。嗰度啊，望下。係咯，幾大啦！朗東白。冇報名嘅喺側邊睇，或者入嚟咧都有位係啦。咁咧我哋就係啦，交個時間。好啦，咁比賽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個羽毛球網呢排。玩啊，整滑板仔啊，整咩嘢？咁啊，踢個死角㗎，等你又救翻起啦。係啊，咁砌得啱嘅話咧，個碌咧就會係轉。你咧用呢一面咧平面。我整啊，鎖匙扣，滑板鎖匙扣，免費啊！哇！使唔使影相啊？你影相。去啦，去啦，喺度等我。唔使等，去啦，去啦。係啦，飛向黃色嗰度。咁多個龍頭嘅。我唔驚，你驚啫。咦嗱，好多嘢食喎。成個場都係。OK 喎，而家。我帶住去影相嘅，60蚊影一次。自己砌嘅車仔，199蚊。100蚊是4個唔同口味嘅酒啊！
買晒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咁大。號館啊，冇嘢嘅喎，一間10門。零售館呢個1。好耐冇打保齡啦。咦？呢間呢啲免費膠，敏華冰室，仲有呢啲係咪直廊仔？多日子啊！幾公斤你係咁樣都俾你呢個嗰隻你跟唔到啦。OK。直頭，咦有麵包？咦新鮮出爐喎！晏晝嚟開晒嘞喎！呢度係芝士，呢度係啤酒，冇錯，隻啤酒啊！冇錯，呢度係咩嚟㗎？台式。愛到幾多歲，不君你如何做世界之最，閃闊所之旅。泰國小食。哦，你講係啊，哦係啊。呢個咩㗎？啊？